咧佢係99.9嘅，啱先啊妹細聲咧佢都講咗啦，因為我驚住講錯嘢。嗱，咁佢99蚊佢係正常嘅，佢特價佢咁樣99蚊一套抵唔抵？抵唔抵啊？一支洗面奶20蚊咧，係咪？一支魚我打你20蚊，你打到價都40蚊啦，係咪？冇錯。加埋個眼霜20蚊都60蚊啦，係咪？係。冇錯。60蚊我再加埋呢一支嘢80蚊啦，係咪？再加埋呢啲10零蚊嘅19.9，係咪99.9咁平？即係我壓到個價咁平，但係我今日都唔使，我點解唔使咧？成本價都唔使，叫佢清倉，叫佢補貼俾我哋直播間嘅人，補貼幾多份咧？補貼68份，一份都唔多，想要嘅溝個1，因為我今日咧50蚊都唔使嘅，50蚊都唔使啊！佢講價，佢最低都講到60蚊呢一套嘢。我補貼20蚊一份，我補貼幾份咧？我啱先話補貼幾份啊？38份係咪？定係68份啊？68份乘以20等於幾多啊？39.9就39.9。我本來咧我都諗住49.9嘅，俾你講下咧，我又補貼多20蚊啊，咪補貼多10蚊啊！39.9吓？你自己講啫嘛，你補貼20啫嘛，60，跟住變成39.9，你咪係你39.9就一套，嘢有洗面奶、乳霜、眼霜、面霜、精華液。冇錯。呢一套嘢之前咧，我已經補貼過噶啦。呢一套嘢咧1、2、3支嘅，3支嘅，但係我而家唔係啊，我而家有眼霜，一支精華液噶吓，呢一支咩嚟噶？我睇唔清啊。呢個就係精華液嚟噶，跟住呢個精華露。呢個精華露，呢個精華液吓。仲有洗面奶咁大支洗面奶，出邊賣都要幾10蚊啦。靚，我準備上68份，唔拍嘅算數吓。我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 1、2、3，上車。係，因為我哋平時嘅話洗面啊、護膚啊呢一套就已經齊晒。嗱，你俾你睇睇阿妹個樣啦，你俾你睇阿妹介紹啦。哦，睇下我個樣。你介紹下啦，嗱，我而家睇緊㗎啦嚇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嚇。嗱，我哋平時嘅話買嗰啲3件套、4件套，咪就得我哋嘅水同埋我哋嘅乳液同埋我哋嘅精華嘅，但係我哋今日有個洗面奶，跟住我哋個乳霜，跟住有我哋嘅面霜、眼霜、精華液、精華露同埋我哋嘅水乳。平時嘅話，我哋呢一套已經搞掂晒。最少特價、最低特價佢都要幾錢咧？佢都要99蚊，1分都唔會減嘅。喺我哋嘅咩屈屈神嗰度嘅話，起碼都要百幾蚊一盒啊！呢一套嘢值。點樣先後啊？水、乳、霜、眼霜。先用洗面奶洗好塊面，跟住就塗呢個水，跟住就塗我哋嘅精華，跟住再塗我哋嘅乳，跟住精華露，呢個就係面霜、眼霜啊，都係可以喺塗完我哋個你哋隨便點樣用啦，剩翻30份，啊，都冇啦。係啊，而且你唔單止你呢度送人都係好高級㗎，剩翻25份。我哋嘅盒都已經值成10幾蚊啦啩。而且我哋嘅話，平時一個冬天呢一盒嘢已經夠晒用，你唔單止呢個冬天用到出年都已經夠晒用㗎啦，好大支，全部都係大支正裝嚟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小圓姐姐講乜嘢？就嚟冇啦吓。到日期啊，佢哋跟住係臨期貨嚟嘅，嗰個日期係幾耐啊？我睇下呢個都係新鮮日期嚟㗎。新鮮日期嚟㗎，新鮮日期啊！你唔使啦，你上支洗面阿哥哥啊，呢個JQSP 你要洗面奶，你都要30幾蚊2支3支嘅。到28年啦，我哋依家先26年開頭。你直情買一套呢啲嘢，佢入邊有支洗面奶嚟㗎啦。佢入邊送晒俾你就係啦，好用啊！做咩唔好用啊？好好用嘅，剩翻17份，17份嚇。剩翻17份，直播間朋友仔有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，自己點擊。